時咧見到 Kenny 咧關智斌個人咧就係文質彬彬咁樣啦，佢就話嚟緊拍微電影嘅角色咧就要做一個大男人，仲話咧其實都幾啱自己嘅，因為佢私底下都係一個幾大男人嘅人啦。佢嘅拍檔 Stephen 就最清楚啦。作為一個專業演員，其實唔應該太介意演咩類型嘅角色嘅。近期主力喺內地拍劇嘅關智斌為品牌拍攝微電影，扮演一個大男人。佢話唔怕影響形象啊，仲話自己演過唔少奇怪嘅角色。提到好友張敬軒加盟公司做同事 ，Kenny 就叫軒仔唔好搶佢飯碗啊。咁啊，軒仔而家就已經係你嘅一個同事啦。咁有冇話嚟緊有啲咩合作機會啊、合作大計咁樣？我諗希望唔好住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咁佢唱歌嘛，而家都專注喺內地嗰度發展多啲咯，係啦。咁佢都會可以翻內地發展噶嘛？咁佢唔好搶我飯碗住啦，叫佢繼續唱歌，佢唱歌咁好聽，係咯，係啊。咁其實今次係咪即係你都有份去幫手，令到佢更加成功，可以咁順利就去咗你公司？其實去到呢一個層面啊，真係完全唔關事。即係平時大家開玩笑啊，即係去傾偈啊，講下八卦嘢都 OK。咁但係不過如果呢啲真係關乎到個人嘅前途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真係我都唔會立亂俾意見啦。同場嘅張學潤為品牌擔任時裝 show 嘅形象指導同埋主持，忙到冇得停啊！阿 Leo 表示平時都睇好多時裝 show 吸取經驗㗎。對於嚟緊嘅父親節送啲咩禮物，阿 Leo 都有啲 tips 送俾大家。我覺得送俾爸爸嘅嘢咧，我覺得男士咧有幾樣嘢係幾好嘅。我覺得男士好中意手錶咯，係啊，我覺得送手錶不論平貴都好，起碼可以日日戴住，會記得仔女個心意咯。咁同埋有啲爸爸翻工嘅可以送領呔啦，我覺得領呔又係一個好容易揀嘅嘢，又唔會太貴啦。咁係咯，咁我覺得呢啲係幾好嘅選擇，或者銀包，我覺得係啊，送俾男人呢啲嘢最好。其實男士通常都係中意啲實用嘅嘢。各位孝順仔女，你哋又諗好送咩禮物未啊？日本咧有好多女子組合嘅，不過